願主與你哋同在，也與你的心靈同在。恭讀聖若望福音。主願光榮歸於你。那時候，耶穌來到撒瑪黎雅的一座城，名叫色哈爾，靠近雅各伯給他兒子約瑟的莊田，在那裏有雅各伯泉。耶穌走累了，便順便坐在泉旁。那時大約是第6時辰，有一個撒瑪黎雅婦人來汲水。耶穌向她說：請給我一點水喝。那時耶穌的門徒都到城裏去買食物。那撒瑪黎雅婦人就回答說：你既是猶太人，怎麼向我一個撒瑪黎雅婦人要水喝呢？原來猶太人和撒瑪黎雅人一向不相往來。耶穌回答那婦人說：如果你知道天主的恩賜，並知道向你說給我水喝的人是誰，你或許早就會求他，而他也早就賜給了你活水。那婦人問說：先生，你連汲水器也沒有，而井又深，你從哪裏取得那活水呢？難道你比我們的祖先雅各伯還大嗎？他留給了我們這口井，和他和他的子孫以及他的牲畜都曾喝過這井裏的水。耶穌回答說：凡喝這水的，還要再喝，但誰若喝了我賜給他的水，他將永遠不渴。並且我賜給他的水，將在他內成為湧到永生的水泉。婦人說：先生，請你給我這水吧，免得我再渴，也免得我再來這裏汲水。耶穌向婦人說：去，叫你的丈夫再回到這裏來。那婦人回答說：我沒有丈夫。耶穌說：你說我沒有丈夫正對，因為你曾有過5個丈夫，而你現在的也不是你的丈夫。你說得真對。婦人向耶穌說：先生，我看你是個先知。我們的祖先一向在這座山上朝拜天主，你們卻說應該朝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。耶穌回答說：女人，你相信我吧，到了時候，你們將不在這座山，也不在耶路撒冷朝拜父。你們朝拜你們所不認識的，我們朝拜我們所認識的，因為救恩出自猶太人。然而時候要到，且現在就是，那些真正朝拜的人將以心神以真理朝拜父，因為父就是尋找這樣朝拜他的人。天主是神，朝拜他的人應當以心神以真理去朝拜他。婦人說：我知道默西亞要來，他一來了，必會告訴我們一切。耶穌向那婦人說：同你談話的我就是。城裏有許多撒瑪黎雅人信從了耶穌，因為那婦人作證說：他向我說出了我所做的一切。這樣，那些撒瑪黎雅人來到了耶穌面前，請求他在他們那裏住下。耶穌就在那裏住了2天，還有更多的人因為耶穌的宣講而信從了耶穌。他們向那婦人說：現在我們信，不是因為你的話，而是因為我們親自聽見了，並知道他確實是世界的救主。基督嘅福音。基督，我們讚美你。請坐。我哋宋朝呢有一個學者，一個好偉大學者，佢叫朱熹啊，可能大家聽過啦嚇。咁知道朱熹呢係一個儒家嘅學者嚟嘅，係一代大儒嚇。好佢嘅學問係非常之精深啦。但有一樣嘢可能大家都冇留意到，其實佢都係一個好嘅詩人嚟嘅，只不過因為佢學問太好，掩蓋咗佢詩人嘅光彩。佢曾經有一首詩呢，我覺得好有味道嘅。呢首詩呢係講佢嘅讀書嘅心得嘅。嗰首詩好簡單，得4句嘅啫。半畝方塘一鑑開，天光雲影共徘徊。問渠哪得清如許，唯有源頭活水來。係咩意思呢？首先，朱熹讀書嘅地方呢，有一個方方形嘅水塘，一個池塘嚇，唔係好大，半畝地度呢，唔係好大嚇。咁呢個
佢描述嗰個方塘就有半畝方塘，一鑑開，鑑係咩意思？鑑即係鏡咁嘅意思啊！即係呢個方塘呢個塘呢個池塘咧，好明媚係咪啊？好似一個鏡一樣啊！所以半畝方塘好似一個鏡咁樣打開咗，即係話咧，嗰個水面反映天上嘅雲霞，天光雲影共徘徊，天上嘅雲霞嘅變動啊，光色嘅變動都反映喺池塘上邊。咁呢度咧就描寫緊個池塘嘅景色咧。問渠那的清如海，呢個渠係指池塘裏邊嘅水。佢發覺到咧，呢個池塘裏面嘅水好清澈嘅。咁佢就話：誒，點解呢個池塘水咁清澈嘅咧？唯有源頭活水來。原來呢個池塘咧有個活水嘅泉源，嗰啲活水咧不斷咁樣湧入呢個池塘，所以呢個池塘嘅水咧保持清潔，明唔明白？如果一個池塘你冇活水嚟咧，佢漸漸嗰啲水就會混濁噶啦。但係呢個池塘好清，所以朱熹明白到咧，呢個池塘一定有個活泉喺度嘅，係咪啊？有個水嘅來源或者一條小溪啦，或者一個水底嘅一個泉源啦，咁樣樣。表面上呢度就講緊一個池塘，實際上講緊乜嘢？其實朱熹用緊文學上嘅象徵嘅手法，呢個池塘係象徵緊朱熹讀書嗰陣時佢嘅經驗、佢嘅心得。人嗰個心靈咧，其實好似個池塘咁樣樣嘅。如果一個人嘅心靈，呢個人根本就唔讀書嘅，或者佢根本咧從來咧對於一個學問啊，對於自己一啲興趣都冇嘅，咁呢個人我睇怕一生咧都係冇乜所謂，係咪啊？咁咪日常生活行行企企食飯幾味咁咪過咗一生咯。但係為一個讀書嘅人，佢嘅心靈咧就好似個池塘咁樣樣，係清澈無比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每一日佢每日都讀書，每日有新嘅知識進入佢嘅心靈裏邊。呢啲新嘅知識開拓咗佢嘅眼界，佢唔會永遠停留喺同一個世界觀嗰度，因為佢有不斷有新嘅領悟。佢對於宇宙人生有不斷新嘅領悟，因為佢不斷讀書，所以佢不斷反省呢個真理。因為讀書過程，我哋唔單止增加我哋嘅知識，最重要就係話佢讓我哋反省我哋嘅內在嘅生命。所以當我哋一個不斷讀書、不斷思考嘅人，不斷反省生命嘅真理嘅人咧，佢內心就好似一個活水泉源咁樣樣，係保持一個好澄明、好乾淨。呢個就係因為咧，佢有個不斷咁樣一生不斷學習嘅心，學到老活到老，活到老亦學到老。咁呢度係一個學者嘅心境，佢用一首詩表達出嚟。一個人浸淫喺真理嘅海洋裏邊，由於心靈不斷有對真理有新嘅領悟，所以佢心靈咧常常保持嗰種天光雲影共徘徊嗰個境界。嗰個池塘咧，佢心靈嘅池塘咧係澄明嘅，裏邊咧有天光雲影，係咪啊？多姿多彩嘅。其實我哋嘅信仰咧都可以用呢首詩嚟講嘅。我有信仰嘅人咧，我哋嘅心靈咧都係好似個池塘咁樣樣嘅。如果我哋從來都唔祈禱，我哋根本冇任何新嘅嘢進入我哋嘅生命。我哋嘅心靈咧，久而久之咧就變得混濁㗎啦。因為我哋根本冇任何嘅進步。我哋知道，如果人係唔祈禱嘅話咧，佢同天主唔會建立到關係嘅。唯有藉住不斷祈禱咧，有天主嘅活水泉源嘅話咧，天主嘅聖言不斷進入我內心，我哋喺默默朝拜聖體裏邊，天主嘅恩典咧不斷咁樣喺個進入我內心，成為呢個活水嘅泉源。我哋嘅心靈咧先能夠好似呢個半畝方塘一樣澄明清潔，上邊咧照到天光雲影，係一個好美麗嘅境界嚟嘅。喺今日我哋啱啱聽完嘅福音裏邊，主耶穌路過撒瑪黎雅，同佢啲門徒。我哋要解釋下撒瑪黎雅係咩嘢？
猶太人呢係住喺而家巴勒斯坦嘅比較南部嘅，耶路撒冷喺南部嗰度嘅。喺比較北部嘅地方，耶穌嘅故鄉呢就喺北部嗰度，即係嗰個加利肋亞湖附近嘅。咁但係喺耶路撒冷同加利肋亞湖之間呢，有個中間嘅地方呢，就叫撒瑪利亞。因為我哋知道猶太人曾經充軍啦，咁佢哋充咗軍之後呢，有一部分人翻咗嚟，但係佢充軍嗰陣時咧，已經同嗰啲外族人結咗婚啦。即係同嗰啲非以色列人結咗婚啦。佢翻嚟撒瑪利亞呢個地方呢，佢哋仲保持翻佢哋嘅信仰，佢祖先信仰佢保持翻，但係喺種族上呢，佢已經係有少混血兒啦。咁所以猶太人呢，就唔承認佢哋係以色列人嚟嘅，因為即係講得難聽啲，呢啲咧非我族類係咪啊？佢哋已經混咗血㗎啦，佢哋唔係純種嘅以色列人，所以咧佢哋睇唔起一啲充軍翻嚟住喺撒瑪利亞呢地方嘅人，明唔明嗰歷史嘅情況啊？睇唔起佢哋，覺得佢哋唔係自己人，係咪啊？特別鄙視佢哋。咁人就係咁啊嘛，你鄙視我，我都唔會對你好㗎啦。所以猶太人同撒瑪利亞人就唔來往嘅，即係大家咧可以講係老死不相往還啊。所以點解主耶穌叫一個撒瑪利亞婦人俾咗佢飲咧？嗰婦人覺得好奇怪，先生，你係猶太人嚟嘅喎，係咪啊？我同你好 friend 嘅咩？我同你好似唔係好 friend 嘅啫喎，點解你叫我俾水你飲啊？明唔明白？即係等於而家你有一個親戚同你嗌咗交幾十年嘅，大家老死不相往還嘅，突然間有一日你走喺佢屋企，喂，俾啲嘢我飲飲啊！佢話嚇，我同你好 friend 咩？好，明唔明嗰個情況啊？大家一路都唔好咁啊，個關係係咪啊？個關係好緊張噶嘛，我睇唔起你，睇唔起我噶嘛。你突然間俾我叫我俾水你飲，我覺得好奇怪啦。所以點解個女人有咁嘅反應啊？係咪啊？先生，你係猶太人，點解你問我一個撒瑪利亞人攞水飲嘅咧？主耶穌點講？佢話：如果你知道天主嘅恩賜啊，你又知道邊個同你講，你知道問你攞水飲個係邊個，你一早就會求佢啊，叫佢將活水賜俾你啊！嗰女人問下先生：喂，你連呢個吸水器都冇啊？係咪啊？呢個井又咁深，你點樣打水啊？呢口井係我哋祖先雅各伯俾我哋嘅喎，偉大嘅雅各伯俾我哋嘅，係咪啊？我哋好多代人都喺度飲過水嘅。你咩 call 啊你？係咪啊？你連吸水器都冇，跟住你大言不慚同我講你要俾啲活水我飲。嗱，當然呢個女人聽到活水即係普通水啦，係咪啊？你水都打唔到，你點俾水我飲啊？耶穌話：凡係飲呢個井嘅水嘅人咧，飲完仲要再飲嘅，係咪啊？幾個鐘頭之後又要再飲水噶嘛？好啦。但係邊個飲我賜俾佢嘅活水嘅人，佢永遠都唔再口渴啦。仲有我賜俾佢水咧，會喺佢之內咧，成為一個不竭嘅泉源啊，一路湧到永生啊！個女人聽到，哇！真係，如果先生啊，不如你俾啲水我飲啦，係咪啊？我每日嚟打水都好辛苦啊，係咪？我以後唔需要打飲一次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以後我唔想打咗，你可唔可以俾啲水俾我飲咧？咁樣。但係個女人佢聽到嘅水仍然係普通嘅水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不過佢只係諗到飲咗啲水就唔使再飲得幾好啊！我以後都唔使咁煩啊嘛，好辛苦啊嘛打水係咪啊？耶穌見到呢個女人仲要開竅，你話或者你叫你丈夫嚟啊咁樣嚇。個女人話：我冇丈夫。耶穌話：你話你冇丈夫啱，其實你講得啱啊！你曾經有過5個丈夫，你而家嗰個咧，其實都唔係你丈夫嚟嘅，即係話乜嘢啊？你而家個都係同居嘅，睇唔睇到啊？你根本咧，你要換過好多個，換過好多個同居嘅人，你哋而家呢個都係同居嘅，係咪啊？嗰個女人一聽耶穌咁講咧，非常之震驚啊！因為咧，
佢呢啲係個人秘密嚟㗎嘛。可能佢撒瑪利亞嗰啲同鄉係知啫，一個猶太人冇可能知㗎嘛，佢唔識耶穌㗎嘛。點解呢個人會知道我啲個人嘅私隱㗎？係咪啊？佢即刻諗到先知，先生我睇你係個先知啊，係咪啊？我睇怕你應該係個先知，唔係冇理由你知道我呢啲私隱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一講到先知佢話啊，我哋嘅祖先咧我哋一向喺呢個山上面朝拜天主喎，隔離根山係咪啊？你哋又話應該耶路撒冷朝拜天主喎，咁即係佢講出大家唔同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佢估耶穌係先知啊嘛，咁咪轉到宗教上嘅事務咯。耶穌話：女人，你相信我咧，到咗嗰個適當嘅時候啊，你哋唔再喺呢個山上面朝拜天主，我哋亦都唔喺耶路撒冷朝拜天主，因為你哋朝拜嘅天主你哋唔識嘅，但係我哋嘅朝拜天主我哋識得，因為點解啊？救恩係出自猶太人嘅，所以我哋識得呢位天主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到咗嗰個適當嘅時候，其實而家就係啦。嗰啲真正朝拜天主嘅人呢，就唔再去耶路撒冷或者其他地方，或者呢個山上邊，係以心神、以真理朝拜天父嘅。因為父尋找嘅人呢，就係嗰啲用心神、用真理朝拜佢嘅人啊。嗰個女人就話：哇！佢話我知道，先生係咪啊？我聽過我哋祖先嘅傳下落嚟嘅説話，就係默西亞要嚟嘅，係咪啊？佢一嚟咗咧，將所有嘅秘密話俾我哋聽㗎啦。嗱，默西亞係乜嘢咧？我哋知道呢個猶太人咧，以色列喺舊約咧，佢喺度期待緊默西亞㗎嘛。因為梅瑟法律指向緊默西亞啊嘛，指向默西亞嚟臨啊嘛。先知幾乎所有先知咧都係預言默西亞嘅嚟臨㗎嘛。所以舊約嘅法律同埋舊約嘅先知咧，都係預言緊默西亞嚟臨，都係指向緊默西亞噶嘛。當默西亞嚟嗰陣時咧，就將所有嘅秘密講晒俾佢聽，明唔明白？所以其實耶穌時代嘅猶太人咧，係一路期待緊默西亞嘅嚟臨嘅，連呢個撒瑪黎雅人都係嘅，因為佢有同一個信仰噶嘛，都係舊約嘅信仰嚟噶嘛。不過猶太人就否定佢哋啫嘛。所以佢話：當默西亞嚟到嗰陣時咧，我哋就知道一切真理㗎啦，係咪？一切嘢我哋知道晒啦。耶穌佢話：同你講話的我就是。奇怪，耶穌明明喺猶太人嗰度醫好咗人，佢嚴禁嗰人話佢醫好人，因為佢就驚啲人話佢係默西亞，宣揚佢。因為如果啲人宣揚佢係默西亞嘅話咧，嗰啲人咧就會嚟強迫佢領導以色列人咧去推翻羅馬人嘅統治。原來喺耶穌時代嘅猶太人呢，佢哋對默西亞理解係咁樣嘅。默西亞呢係一個天主派嚟嘅軍事領袖，一個好打得、好有領導才能嘅領袖。佢哋最大嘅心願呢就復興以色列國，因為當時呢猶太人呢，即係呢一個而家嗰個巴勒斯坦呢個地方呢，係成為羅馬人嘅殖民地啊。咁所以佢哋心心念念呢都係點樣啊？推翻羅馬人嘅殖民統治。復興以色列國嘅，明唔明啊？佢哋就等緊呢個默西亞嚟咧，領導佢哋打敗羅馬人，復興以色列國。所以點解耶穌每一次佢行咗奇蹟，譬如醫好人咧，都嚴禁嗰人出去宣傳嘅，因為佢宣傳嘅話咧，啲人就以為佢係默西亞啦嘛，咁咪強迫佢領導佢哋打敗呢個羅馬人咯，明唔明白？點解佢又講俾呢個撒瑪利亞婦人聽，我就是嗰個默西亞咧？點解咧？個態度啱啱180度改變喎。個道理好簡單，因為撒瑪黎雅人同猶太人係完全唔同噶嘛，明唔明白啊？佢哋唔會對呢個默西亞有相同嘅諗法噶嘛。好，明白啦嘛？喺猶太人地方裏邊咧有呢個危險，但係對呢個撒瑪黎雅人根本唔會有呢個危險，個諗法唔一樣嘛。好啦，雖然大家都相信默西亞會嚟，不過對默西亞睇法唔同嘅，所以咧嗰個女人就講俾人聽，哇！我遇到個人好犀利嘅，佢知道我咧曾經有過5個丈夫，又而家嗰個都唔係我丈夫係咪啊？佢講出我私隱，呢個係先知嚟嘅，好犀利嘅呢個係咪啊？所以其他人對耶穌好有興趣啦。咁啊，有啲人咧聽耶穌講到信咗佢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佢哋邀請咧強留耶穌住喺度，耶穌都好，佢住喺度住咗2日，
向我哋講道理啦，宣講天國啦。咁嗰啲人呢，聽到啦，更多人信佢啦。佢哋就唔係聽嗰個女人做見證啦，係親耳聽到主耶穌對佢哋講真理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佢哋就話：嗱，而家我哋信呢個就係我哋嘅救主啦。不過呢，唔係因為你，即係唔係因為呢個女人呢，唔係因為你相信你嘅話，係因為我哋親耳聽到咗佢對我哋講嘅説話，我哋知道佢係世界嘅救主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你有冇發覺呢一度呢？撒瑪黎亞人同猶太人嘅觀念係好唔同嘅。猶太人呢，有啲聽完耶穌講嘢呢，即刻話佢呢假扮先知，係咪啊？又係自稱默西亞，所以嗰啲法利賽人啊、司祭經師呢，就好反對佢，因為佢哋唔相信耶穌係嚟自天主嘅。佢哋覺得耶穌咧係個騙子嚟嘅，睇唔睇到啊？所以佢哋最重要咧就揾到耶穌嘅痛腳，跟住逮捕佢，最後都係依班人處死咗耶穌。你有冇發覺啊？但係反而撒瑪黎亞人一聽到咧就信咗，同埋信佢就係世界嘅救主喎。大家覺得好奇唔奇怪啊？喺猶太人心目中咧，撒瑪黎人係乜嘢啊？外邦人嚟㗎，明唔明啊？外邦人嚟㗎，冇信仰嘅人嚟㗎，呢啲混血兒嚟㗎，睇唔起佢哋㗎。但係反而呢啲人信咗主耶穌係世界救主喎，反而佢自己同胞唔信佢喎。當然佢同胞都有人信嘅，有啲信有啲唔信嘅。但係撒瑪黎一聽到咧，大部分都信咗喎。大家覺唔覺得呢個好奇怪啊？我哋廣東話咪有句説話嘅，本地薑唔辣嘅，原來真係啱嘅喎。為猶太人嚟講咧，耶穌咧係個騙子嚟嘅，係咪啊？你講到天花龍鳳，你今日係騙子，你又唔使安息日，係咪啊？食飯前又唔洗手，你啲門徒咧又唔使安息日。我見到你啲門徒咧經過啲麥田咧，獵嗰啲麥穗嚟食，唔守安息日，係咪啊？仲有啊，你竟然同啲罪人一齊食飯，同稅吏一齊食飯，你知唔知猶太人有個隔離律㗎？正經嘅人啊，唔會同啲罪人一齊食飯㗎。罪人包括乜嘢啊？講公開罪人、稅吏、娼妓，明唔明白？唔會同一齊，因為呢啲罪人嚟㗎嘛，公開罪人嚟㗎嘛。你如果同罪人一齊食飯，你都係罪人嚟㗎。所以猶太人觀念裏邊咧，人有兩種，一種係罪人，一種好人，明唔明啊？一種屬於上主嘅人，一種罪人。罪人包括稅吏、娼妓啦，娼妓大家明白啦。點解稅吏係罪人咧？因為佢哋咧就投羅馬人嘅收稅權嘅，羅馬人唔會直接收稅嘅，佢哋咧每年都係投標，咁你投到呢個收稅權咧，咁你俾一筆錢羅馬人，跟住你收幾多羅馬人就唔理，你明唔明白？總之俾一筆錢我得啦，即係我嗰筆錢當我羅馬人收咗稅金，你哋收幾多話之你，譬如你俾100萬俾我啦，咁你話佢如果投100萬，交咗100萬俾羅馬人，會唔會收翻100萬咧？梗係唔會，會收幾多啊？梗係收200萬、300萬啦，明唔明白？咁即係話佢哋剝削自己嘅同胞嘛。所以咧，猶太人咧一聽到稅吏咧咬牙切齒㗎。你呢班人係二五仔嚟嘅。你而家你同羅馬人收稅，做羅馬嘅走狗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剝削我哋自己同胞，好明唔明白？所以稅吏嚟講咧係走狗嚟嘅，係二五仔嚟嘅，走狗嚟㗎，民族嗰啲罪人嚟嘅。所以咧，耶穌又同稅吏食飯，咁咪同馬竇咪邀請佢屋企食飯嘅，又同啲娼妓一齊食飯，係咪啊？你呢個咩嚟自天主？嚟自天主人會咁嘅咩？唔守梅瑟法律嘅咩？你睇乜猶太人嘅態度啊？因為佢哋覺得耶穌唔守梅瑟法律啦。你嗰啲門徒同埋你啊，飯前又唔洗手。嗱，留意佢哋祖傳習慣咧，飯前一定要洗手嘅。記住，呢個唔係梅瑟法，祖傳習慣嚟嘅啫。一定要洗手、洗杯啦、洗盤啦，乜都要洗嘅。耶穌咧又唔洗手去食飯喎，係咪啊？仲有喎，我睇你又飲酒又剩係嘛？也吃也喝，睇唔睇到啊？你同班罪人也吃也喝，你咩人嚟嘅你係？但係撒瑪黎人一聽完咗耶穌咧，就話呢個世界救主喎。你睇乜兩班人對於耶穌就完全係唔同嘅，所以本地薑真係唔辣嘅。原來係啱嘅，係咪啊？
原來我哋基督徒呢，我哋內心如果有天主喺裏邊，我哋每日恆常祈禱，我哋真係活出我哋嘅信仰，就天主會住喺我裏邊。我哋拒絕罪惡，天主會住喺我裏邊。天主就係呢個活水嘅泉源。如果有天主喺我裏邊呢，有聖神喺我裏邊呢，我生命裏邊嘅活水源源不絕湧流出、湧噴出嚟，明唔明白？我心靈呢係好清澈嘅，能夠浸入喺真理裏邊，好似朱熹所講嘅嗰個方糖一樣，係好清澈嘅，因為有天主嘅活水泉源啊嘛。所以主耶穌話：如果邊個飲咗我賜俾嘅水，將佢一內成為湧向永生嘅水泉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呢個活水泉源呢，會讓我呢能夠飲到呢個活水，我能夠走到永恆啊，能夠得到永生。睇唔睇到啊？所以原來呢，人嘅內心呢，都係有一個池塘，人嘅心靈有個池塘。呢個池塘呢，如果有天主住喺裏邊呢，就有個活水泉源。我呢個池塘呢，永遠保持咁清澈嘅，同埋充滿呢一個呢源源不絕嘅生命嘅，因為有基督喺個裏邊，有天主嘅聖言喺裏邊，係咪啊？朱熹喺讀書裏邊，佢得到呢個心靈嘅清澈。但係我哋基督徒不單止係靠讀書，我哋靠嘅上主嘅聖言，我哋靠上主嘅臨在，我哋每一個主日參加彌撒領聖體，主耶穌生活喺我裏邊，係咪啊？成我嘅活水泉源，所以我心靈嘅池塘永遠保持清潔，永遠都有動力嘅。呢一個主耶穌賜俾活水咧，喺我之內湧流到成為永生嘅水泉。各位兄弟姊妹，一個基督徒如果佢唔祈禱嘅話咧，佢就好似一個池塘冇咗活水，遲早成為混濁不堪嘅。如果我哋唔去愛嘅話咧，就等於冇咗活水泉源，呢個池塘咧遲早混濁不堪嘅。所以我哋嘅心靈，一個基督徒嘅心靈咧，我哋藉住每一日嘅祈禱，藉住每一日嘅愛德嘅行為，我哋能夠有一個活水嘅泉源。因為邊度有愛，邊度又有天主。我哋喺拒絕罪惡，喺不斷祈禱，得到力量拒絕罪惡。喺祈禱得到力量，我哋不斷愛天主喺萬有之上，愛人如己。我哋嘅心靈就呢個活水泉源咁樣樣，永遠保持清澈，充滿力量。我哋講愛主愛人咧，唔係好困難嘅嘢，係講緊啲好簡單嘅嘢。如果我心靈裏邊有天主嘅話咧，我懷住大愛做每一件小事都係愛嚟嘅。我返到寫字樓，我見到個同事，我俾佢一個笑容，好真情同佢講一聲早晨，你今日好唔好啊？咁樣一個好簡單嘅問候，帶住真誠嘅問候，呢個就係愛嚟嘅啦。如果我同事好忙，我可以問下佢有咩需要幫手呢？我做得嚟，我好願意幫下你，就係一件咁少嘅事，就係愛嚟嘅啦。我經過返工放工，經過路邊有個乞兒，我知佢今晚冇飯食，我俾少少錢佢，或者買一盒飯俾佢，呢個就係愛嚟。呢個我哋都做得到嘅，我哋係有能力做得到嘅。我哋唔係講緊呢啲好偉大，我哋係講緊日常生活裏邊一啲好簡單嘅嘢。只要我哋懷住一個真誠嘅愛，一個大愛去做每一件小事，無論嗰陣時係幾咁細，你有真誠嘅愛就係愛人如己㗎啦。愛人就係愛天主，愛天主就係愛人。我哋能夠喺日常生活裏邊，日常不斷咁樣每日都恆常祈禱，每日都喺每一件小事裏邊懷住愛做每一件小事。哪怕我為家人好好地用心洗乾淨啲碗，係咪啊？或者我用心幫助個朋友，或者我用心幫助人哋一啲新移民嘅仔女，教佢讀書，一件咁簡單嘅事。或者我真誠咁為別人祈禱，我就已經，或者我探下獨居長者，一啲好簡單嘅，我哋絕對有能做嘅嘢，就係愛人如己。天主就住喺我心裏邊，好似個活水泉源，讓我個內心嗰個池塘永遠保持嗰個潔淨，係咪啊？保持平安我哋能夠欣賞到，我哋欣賞裏邊嗰個天光雲影，充滿天主嘅愛、平安同埋美麗我哋感謝讚美天主賜咗俾我哋咁多恩寵。